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 Immigration News 恆信移民資訊，每個禮拜咧就帶俾大家咧最新嘅一啲加拿大移民信息嘅。今個禮拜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就係 IRCC 移民局加拿大移民局最近宣布咧，就係佢哋會係因為加拿大經濟唔好啊，好多城市嘅個失業率咧係超過咗6%嘅。咁佢最近就發布一啲消息咧，就係話如果係有啲 low skill 嘅，即係做啲低技能工作嘅一啲工種咧，佢就唔會去呢個係請外國非加拿大人㗎啦。咁點樣去執行咧？就係佢唔會處理啲審批嗰啲低技能工作嘅一啲工作簽證。咁係有啲城市咧，佢係嗰個有個 list 嘅。咁個 list 咧就係每3個月咧就 update 一次，咁下一次 update 咧就要到7月中啦。咁而家最新嘅 list 咧就包括埋大多數嘅主要城市嘅，由西岸嘅溫哥華啦、Nanaimo 啦，再去到 Alberta 兩大城市 Edmonton 啦同埋 Calgary 啦。咁咧就去到多倫多好多城市，Ontario 好多城市都有嘅。咁呢啲城市咧嗰個失業率咧係超過咗6%咁樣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有一份工係低技能嘅，咩叫低技能咧？就係可能係喺餐飲啊，喺呢個服務行業嗰度做嘅，咁樣咧就係如果你有份工，就算你個僱主攞到一個 positive LMIA report 咧，IRCC 都唔會再處理你嘅工作簽證嗰個application 嘅咁樣。咁如果你有啲咩問題，你覺得有疑慮嘅，覺得係你嗰個僱主係唔係會 fall into 嗰個 list 裏邊咧？咁你請嚟 PM 我哋啦，我哋會同你 find out 嘅。咁呢段消息，如果你覺得你嘅親戚朋友都想聽嘅，歡迎你同佢哋 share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